好多謝新加坡嘅歌迷朋友，因為呢個第一站咧對我哋嚟講好緊要。佢哋個反應咧令到我哋打咗一個好強心針啊！冇錯，即係話我餘下落嚟嘅馬來西亞站啊、澳門站啊，所有嘅站有今日嘅新加坡嘅歌迷俾我嘅反應嘅話，令我哋好有信心，好大嘅信心。多謝新加坡嘅歌迷朋友。亦都好多謝喺41年前去曾經見證過我哋第一次嚟新加坡嘅新加坡嘅粉絲啦，因為佢可以係睇到我哋最初由好亂嘅，好清潔，唔係亂，好亂清潔亂口啊，清潔。小鮮肉嘅時候啦，而家變成一個好熟男啦，而家變咗好感動。再一次多謝所有即係鐵粉去見證草蜢，真係由成軍到而家真真實實咁樣3個人第41個年頭係啦，同我哋打開第41個年頭咁啊，喺度多謝。咁希望日後我哋會再有機會嚟到新加坡同大家表演。每個月我都要定時去見醫生嘅，去檢查。不過我覺得最妙嘅靈藥應該就係開朗咯，就唔好成日掛心呢啲嘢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妙靈藥嚟嘅呢個，都係同大家共勉之，即係 share 俾啲即係有同路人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即係咁樣。希望大家以正能量去面對一啲自己唔係好幸運嘅嘢啦，係啊，都要正能量去面對咯。頭先我另外仲有一個感動嘅咧，就係佢哋玩人狼啦，因為咧我知道佢哋真係應該而家暫時同香港叮當碼頭啊，即係成隻歌唱晒，佢哋全部都玩晒成個人狼，即係同香港叮當碼頭。我哋呼籲馬來西亞嘅朋友要加把勁啊！做啲運動啦，係啊，運動跳下即係跑下步、填下山，咁跟住先嚟我哋演唱會。係啊3個鐘頭唔可以停㗎。我哋都好期待今次8月尾呢2場 show 啦，所以我哋都唔會鬆㗎，我哋翻去都會繼續練習，繼續 keep fit 㗎，keep fit 啊，繼續排舞。今次新加坡站嘅慢歌咧，可能我喺馬來西亞又唔係唱呢啲慢歌喎，我又會唱另一啲慢歌。係啊，一盲盒唔同。係啊，盲盒㗎，咁就係睇下究竟我哋馬來西亞呢2場，究竟我哋帶咗啲咩慢歌？係啊，次次都唔同啊，盲盒。次次唔同啊，係啊。你想我哋唱馬來西亞啲咩名曲咯？想我哋加料嘅，其實可以喺我哋嗰啲social media 嗰度話俾我聽。我哋睇到嗰啲投票越嚟越多嘅話咧，我哋就個心又軟㗎啦。我哋做好準備嚟啦，馬來西亞觀眾係啦，我哋都唔會放過你哋嘅，係啊，我哋會扯到好行嘅。為咗定大家記得帶榴蓮嚟送俾我。我係驚你哋冇氣咋，到時。我係比較喜歡黑刺嘅。我係喜歡貓山王嘅啫。我還好。